喂，呢個食屎啊！邊個嚟睇一睇我呢個嘢？要樹邊個想要啊？屌啊！我俾人慳錢啊！發售發售！我而家抽落火柴堆係咩開啊！開我咗個我要抽到傳奇，我要抽到傳奇。我抽到嗰個咩嚟㗎？都抽保留啦，俾佢裝成冇錢啊！ Candy。咩嚟㗎？我抽到粒，我可以逼我抽粒 band button 咯，咩料啊？我就發我賺到500蚊啊！你唔覺得你而家你嘅裝備有啲即係唔係以前嗰種裝扮咩？你同佢剝咗衫啊？你唔覺得你而家唔係着緊黑色西裝啦已經？哇！我抽到個 sofa。哇！點解你着個裙嘅？點樣 cancel 啊？喂，你做乜打我啊？你做乜？你唔係經理啊？點解嘅？我因為我罷免我自己咯。我就而家係我做。睇我啊！多謝，我而家係我啦。我去，呢度唔俾瞓覺啊！呢度操你媽！哎呀，呢度唔俾。我而家係裝修我間屋企，我先唔理你哋。鳥都不鳥你。拜拜。我呢架車真係超快呢架車。我成咩料啊？得我去過以前。去啊！吓咩啊？冇咩事啊？你出嚟啊！你出嚟啊！我出唔到喎。哎呀，點算啊？過嚟。你邊啊？你哋有冇去過出邊嗰個島嗰度啊？我入唔到你哋，我入到你 server 啦。我加你好友先，你快啲咩？加右下角嗰度。喂，你係咪暗戀我啊？你做乜個身上有個美字嘅？因為你送我食好味咯。我哋入呢格度數快啲，嚟。好恐怖，真係好恐怖！呢個佢會特念咯，而且佢人係好血腥嗰種咯，就好驚咯。不上好驚我點解閂咪上程？點解唔開咪啊？俾佢好似鬧你唔好驚我哋電腦成個 mon 喺度仲驚。我哋嗰啲恐怖啲，仲有上次係咪我同你玩過嗰個照要攞個？我點解再加咁多嘅？要攞個係佢因為佢高質，佢遊戲好高質，佢啲遊戲係即係真人嗰咯，佢比例係真人，唔係我哋啲方法係唔係叻個人咯，你。我飲啖水啦咁。佢叻個人就唔會恐怖啦，叻個人嘅話。啊，降低啲音。我需要王月哥哥。月哥，你是急走嗎？我需要王月哥哥。我去 iPad download 落先，我當咗應該要切手機，因為我手機都冇電啦，真係。拍到啊？定係有燈光先有拍燈？我唔記得咗啦。我想講唔知點解無啦啦閉咗咪咯，佢有病。你做咩？你一入到嚟就閉咗咪，一到嚟就已經。講咗好耐，我哋講咗好耐咯。你知唔知我一直我以為你知唔知我一直喺度講緊嘢，之後你哋唔喐？而家仲係等待玩家嘅。咩等待玩家 LLT tab 啊？我你我哋唱山我歌，哋 IG 去。我哋唱山原歌。來做你好，原來嚇死我！佢第一試過嘅。但係第一試過嘛？你邊隻恐怖戲唔係第一試過？你見到我個樣都唔驚啦，係咪？我排前。喂，嗰度有人嘅，喂，嗰度有人嘅，喂，喂，嗰度有人喎，喂，嗰度有人嘅，冇啊，喂，唔驚噶，冇嘢噶，行到去我就唔見咗啦，個人。妖，你喺邊啊？有所以咪張你唔記得要做咩啦？呢個唔跑嘅，呢個唔跑嘅，我記得係。配音好高質嘅咯。What is that sound like？ 哇，我係俾車撞啊！唔知喎，可能係。我唔知佢呢個可以咩吓？OK，好嘅，我嚇到賴尿，我要賴尿，其實應該屙尿。呢個有我 IG 直播。好啊！個十字架反轉咗，撞邪啦！佢講，但係其實我條機已經係噶啦。係咪呢度啊？邊度有啲門未開啊？冇啊！喂屌！定係我要！我冇見過呢個咯，唔好意思，我呢個冇。邊度啊？呢度啊！激狗啊！
係咪樓上間房啊？係咯，揾下。啊，可以行喺呢度，喺呢度可以行啊！喂，妖喂你冇嘢嘅，呢度好似冇嘢，呢度好似喂冇嘢，好似食屎啊！冇嘢。喂咩料啊？佢唔係我哋條女啊應該唔追嘅，我記得係唔追嘅。追，應該真係追，但係我唔會死吧？應該唔會死吧？啊冇，唔追，好啦，吓，唔好意思，我入去，入去，你又 OK 噶，我開妖，我開 IG 咯，我開 IG 啦。 Yes，我真係嚇死啦！爽情你要入嚟啊！我嚇暈啊！呢度有錄影帶，我真係嚇呢度係咪有錄影暈啊！帶啊？你要入嚟啊！要入嚟啊！咩入嚟啊？佢哋幾個我哋嘅佢全家死咗，佢全家死咗，佢呢個係活全家，真噶嘛？背景故事就係咁嘅，唔驚，打雷啫，乜㗎冇嘢啊，冇嘢啊，冇嘢啊。我屌你啊！人咧，你哋人咧，你哋人咧，喂，做咩有攤字喺度？喂，做咩暈低咗？喂！暈低我死啊！點解你生得咁？主角暈低，主角要暈低，主角要暈低啦，暈低啦，暈低啦。哇低血糖都嚟嘅冇嘢嘅。我同你黐埋。我跟住激狗咯。佢淨係暈低嘅就冇嘢嘅，淨係暈低嘅咋，淨係暈低嘅咋。佢淨係暈低嘅咋，佢唔知係咪要復活佢女朋友，其實唔記得咗呢個故事講咩咯。喂啊，開門。死咩啊？佢講 help 啊定 help 啊 help。喂，有得咩喎？開櫃。揾呢度。喂，有個 type 有 type 啊！哦，即係唔得，佢應該唔俾吧？你或者你會退出遊戲，因為佢當你死咗啦，佢應該會。我望樓梯路驚啊！佢咁往前面自殺啊我唔做你睡房喺邊？我唔記得咗。 ！Go to sleep。呢度，即係暗啦，暗咗暗啊，冇嘢暗吧？我暗咗。我屌咩事？我想屙尿啊！喂，邊個單我哋床啊？邊個單我哋床啊？唔係黑屏喎，而家冇嘢喎。喂，想點？冇條料啊！冇條料。我聾啊喂！係想點？好嘈冇嘢，啊！呢度冇嘢噶，佢喊啊就佢，然後佢諗咩見到 Sophie 又唔知點咯。話咩聲？呢度好似冇嘢嘅，好床底似冇嘢嘅。床底。咁係咪佢 Sophie 追過嚟啊？應該係咯。 No. 哦 basement，哦嚟啊！好似要拍掣，好似要拍燈掣，好似嗰個好難啊！啊！真㗎，你真㗎？即係而家要跑啊？好似係咯，而家好似係可唔可以 basement 重玩？有冇啲咩重玩機會㗎？有吧？即係你死咗唔會即刻食，佢會將你掉去重生點咯 checkpoint 嗰度咯。哦，OK。會但我應該唔識出嚟啊可唔！可以閂門啊？ What is this place? 我冇到死冇啦！我玩緊恐怖遊戲，嘈死你唔關我事啊！唔唔使驚，佢冇衝跟住佢，跟住佢。冇嘢㗎，跟住激狗冇嘢㗎，呢度冇嘢㗎，佢唔特我別好似。有冇睇到晒咧？呢度係 basement，我上次卡咗呢度咯，然後你要拍掣咯，就 What 係 is this happening to me? 喂，冇嘢嘅喂，咩意思啊吓？冇啊嚇嚇行錯路啊！ What？吓點解嘅？你喂，即係呢度有人喂啊！出面有人啊！你啊真係啊！喂，咩都卡路見唔到我望地板，喂，嗰度有嘢，嗰度有嘢，嗰度有嘢。你咁都睇到，乜都睇唔到咯。好似我屌你！你女朋友，你女朋友行邊啊？行邊啊？冇等佢過劇情，呢度冇嘢嘅，等佢過劇情，過劇情。 What is happening? Are those police? 入去 basement，佢女朋友會追你咯，然後你要，不如你要拍晒燈去驅趕佢咯。 This red 匿埋我唔識喎，我唔想玩。咁咁我哋係咪要分？我哋係咪要分開跑？我哋係咪要？未啊未啊！行邊邊啊？係咪因為你揸住個燈泡上冇嗰個交互仔，我懷係咁咯？但咩都冇揸喎。點解？行錯路啊！屌！我揸緊個燈泡啊！嗰陣我都揸個燈泡。開到！啊！你殺咗佢啦，係咪啊？係跟住咧，要跟住第二個追，勁佢仲係追緊我，而佢就第二隻出嚟追我，食屎啊你！喂，同埋我而家我鍵盤失靈，我而家一直向左咯，我人我控制唔到。我喺度啊！我爭啲開到，真係開到。我鍵盤失靈。宇凡頭先俾人地冧咗。玉凡被陳景生罰死了。我預備啊！喂，要佢喺門口嗰度。佢點開出？你快啲去嗰度，快啲去嗰度。我死咗。哎，如果佢有條點乜食屎啊你啊真係。佢點解有時候唔打字唔會出現嗰個框出嚟嘅？嗰個我覺得我而家得翻嘅係唔係恐懼係憤怒咯。我唔識路。開咗未啊？開咗。出唔到嚟，你贏啦吧？會唔會真係傳送到我就喐？會唔會真係你衝咗我就喐？喂，我罰企啊喂！咩意思啊而家？好嘈啊！冇聲咯呢度。
佢跌唉，有死咗啲嘢孖女嘅真係真係。哦，有嗰度係咪有粒嘢拎啊？我見到好似有嘢拎咁。我拎咗膠帶啊，嗰個客廳嗰個膠帶啊，做乜死咗啲無啦？我要去開咗翻。唉，我都係喐唔到啊！操！你可唔可以？我淨係轉到鏡頭咯。你可唔可以錄影俾我？唔係，你可唔可以拍張相俾我睇？點解會咁嘅？點要拍張相啊？但我冇鍵盤標示喎，即係點啊？即係我連總之我除咗 Window 掣之後，其他掣全部按唔到咯。Window 掣之外 This doesn't feel real. ，F 幾應該都按唔到嘅，不過冇，即係我冇 set 嘢，所以應該用唔到咯。咁怪嘅，你要做咩啊？我截圖都截到啊！我截圖都截到啊！但係佢就係 Whatever that is. 佢同 Roblox 有關嘅就係全部我按唔到。脫了啊！ I must say 哎呀，操！喂，伊凡你都唔叫嘅，你都唔 whatever 驚 the 嘅 risk。may be, I must 你 say 今日未就插到膠帶啦咩？喂，錄音嚇！我講嘢都講唔到咯，即係我冇得按個對話框出嚟咯。嚇，咁而家可以點啊？切點？佢而家係哦哦哦哦哦哦！ Outcome of adversity or Curses. misfortune that will What is befall or happening? attach to one or more 而家 persons. 查。頭先一條嘢突然間跳咗過嚟，唔知想點咯，黐 What 線 does！my May father refer have to to even such a do wish with or this? pronouncement made effective by a Demons? malicious entity Curses? or a person that What is died with happening? hatred for someone or a lot of deceased that died. 其實打死人係咪一種 In 詛 order 咒 to？break a curse, well, I'm afraid this is 啩 no 唔知喎 simple 我 matter. 爬到上嚟嘅。我點解爬唔到上嚟嘅？ Kinds of curses 係啊，依 What？家你推咗我落嚟啊！ 睇死 The 我 way to break a curse is by 我 cut 到圖咯，其實係 put on the curse 可能真係嗰個鎖定咗個問題咯，係鎖嗰個咩輸入法鎖定咗，因為我啱啱你拼音嚟喺呢度上去，但我整即係點講啊？跟住有條梯嘅。喂，唔得，你隻腳好臭。我而家開唔翻個輸入法嗰嘢出嚟咯，正常有時候咪會開到一個左上角咪有個嘢打字啊，我開唔到出嚟咯。佢應該係嗰個同我搶緊咯，即係你打拼音或者倉頡，你可能冇即係你上面冇嘅時候，你按到個掣，佢會突然間左上角有個打字啊嘛。我可能係開到觸發到嗰個咯，但我而家整唔走佢咯。 I have to find that tape. 即係我而家見到嚿嘢嘅，但我都整唔走咯。見我唔知佢喺邊喎個梯，除咗地下室。你係咪依個啊？啊係依個係啊！啊，係啊係啊！成條梯咁大個，會唔會突鏈㗎？我覺得上去會咯。你冇喺廁所度啦。我屌你啊！喂，咩意思啊？頭先就喺呢個位啊，係啊係啊。哇咁慢嘅。之後點得我哋咪要死啦又，我哋要上樓啊！我哋要上唔知邊度。加油！好啦，哎，我死啦我我有先知，要貼我有先知啊！唔貼呢個唔貼上去啫，佢應該就係見到你女友喺度又喺度升天咯，應該見到 Sophie 喺度。我覺得你部電腦好失敗咯。唔係佢係遊戲問題啊，唔關我事啊，冤枉啊！咩聲？好失敗。即係有升天嘅聲。啊！佢完啦！佢要升天啊！你個女友要升天啊！你個女友佢做咩啊？撞自己咯！佢因為佢係惡魔啊嘛，然後佢升天啊！佢要升天啊！唔追啊！ Crucify，係我哋升天係佢唔夠耐咩升天啊！我哋跌落樓，我哋撲死咗，拜拜！我哋死啊！拜拜！真入。我哋向後跌，向後撲噶嘛！